美聲獎啊！呢一個顧名思義就係最靚嘅聲㗎啦。今年嘅美聲獎得主係邊個咧？天生高大㗎啦！我哋俾掌聲，堂妹。好啦，升到我哋個獎先，影張相先啦。好。咁呢度嗰隻 face 啦，然之後我會跟住落嚟一定會期期都買 face 啦。咁然之後下一年我哋希望我哋堂兄會可以做多啲好聽嘅歌俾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可以出到第二隻大碟啦，同埋嚟緊我哋演唱會希望大家都多支持。有啲咩方法係貼靚聲嘅咧？我有啊，其實我媽咪每日咧都會煲好多嘢俾我飲啦，咩金桔水啊，川貝水啊嗰啲，咁就每一刻咧都有屋企人喺身邊支持我啦，希望我把聲都會好啲啊。咁所以大家喺我主持節目之餘咧，都一定要聽我哋堂兄對歌。Hello，我係堂兄會嘅堂妹。